哇，风少，又车你噶？唔系啊，问朋友借噶啫嘛，300蚊一日。咁又系，你屋企咁穷，边度买得起啲咁车啊？喂，你唔好信佢啊，佢上个月全款买噶。喂，杰仔，你识唔识讲嘢噶？讲啲人哋啱听嘅说话啊嘛。扮晒蟹咁，饮啦。喂喂，整下佢，佢整噶，佢整你噶，整多次啦，佢好小气噶。烦唔烦啊你？从前有个人爱你很久，但偏偏风渐渐把记忆吹得好远，好不容易又能再多爱一天，但故事你又在洗车啊？如果你对我有对头车咁好就好啦。咁你系咪又想我嘥你对车头灯啊？讲咩啊？系我们刚才拎着家的左右塔追着日落。喂，你一个喺边度玩啊？玩？所以话你啦，凡系劳动嘅人，基本系唔放假嘅；凡系放假嘅人，基本系唔会劳动嘅。好似我呢啲栋梁之才，为人民服务。放假我加班啊！哇，好咩好上进啊！咁你几时服务下我啊？服务你咩啊？同你锡嘴定系帮你洗脚啊？放假我要三公噶。我俾六陪你，今晚同我啲姊妹食烧烤。叉起！嗱，有冇姊妹唔紧要啊，最主要我喜欢吃烧烤。我喜欢吃烧烤。喂，不如做我条仔啊！我觉得衬唔上你。我好捱得噶，食饭可以同你 A 制，可以陪你共情，我哋一齐努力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在我15岁那年，我以为捉住一只蝉，我就会拥有成个夏天。如今，今天晚上陪姐去吃烧烤，免你3个月的房租。因为佢，我已经拥有了我的人生。对不住，我已经莲花有主了。等你70岁大寿，姐再送你一台法拉利。爱他真的有勇气。只因他有法拉利。小喇叭。有冇楼啊？而家未有，但我相信3年内应该会有嘅。收入呢？我而家做呢行10000蚊到啦，跟住我觉得我会越嚟越好嘅。你咁普通，点解可以咁自信嘅？普通样貌、普通职业，你边度嚟嘅自信同我相睇啊？普通男，乜普通人就唔可以相睇噶啦咩？你咁大声，你好自豪咩？我呢啲叫自信啊，唔系自豪啊！我靠我自己双手去努力，我有错咩？我心爱嘅女人想要嘅嘢，我一样可以俾到佢。如果一个男人连自信都冇，咁佢用我都冇咩要求啊，就系想搵个格局比我大、能力比我强、经济实力雄厚嘅人为我遮风挡雨、教我人情世故，我有错咩？你呢啲都唔叫搵男朋友，你呢啲叫搵老豆。你人乜柒都比你好啊，点解唔去搵个门当户对啊？你有样貌啊，有身材啊，定系你双眼边啊？我普通唔系问题啊，问题系又普通又自负啊，自信唔系俾人睇嘅，而系对自己嘅尊重。祝你早日可以搵到爸爸。嗱，我讲明啊，我唔饮啤酒噶，净系饮洋酒噶。你，走啊！算啦，我哋都系唔好去嘅。
做咩啫？我第一次带你去广州同我啲 friend 饮酒，你着到咁捞，你唔好落我面啦。捞？边度捞啊？我着得干净企你，咁咪得咯。我啲 friend 啊，全部都系东莞翻嚟啲名媛嚟噶，佢哋啲男朋友个个着晒西装戴晒捞咁啊！你睇下你着到咁捞，咁摆明落我面啫。面？面值钱嘅咩？饮酒杯杯清，一杯都唔让鱼，呢啲叫面；受人尊敬，呢啲叫面。学你咁饮两杯酒就话醉，仲要学人上广州饮酒，仲要饮洋酒唔饮啤酒，呢啲叫面咩？你咩你？酒又唔识饮啊，学人冲大头鬼，正因恶如头老衬底，同我讲面，你算老几啊？喂，班时峰，我哋今晚就去上深圳同班富婆饮酒噶，你着成咁样，边个同你饮啊？有人顶，今晚饮醉咗，边个送我翻屋企啊？